又睇咩啊，基佬？嗱，今日咧，阿普京咧就正式訪華啦。嗱，今次我哋中方代表團做得好啊嚇！阿普京一落機啫，響機場嗰度咧，中方就即刻奏起咗呢個著名嘅俄羅斯民謠嚇。咁啊，普京一聽到，哇，都唔知幾開心，幾有親切感啊！我知啊，嗰首《卡秋莎》啊嘛，呢一啲就叫做四面楚歌啊。嘿，你所以話你都唔識嘢，四面楚歌唔係咁樣用嘅，呢個係待客之道嚟嘅，叫主隨客便。意思咧就即係話咧，用客人最中意嘅方式咧去款待客人。啊，聽你咁講，當日我哋迎接川普嘅時候呢，班小學生就唔應該嗌熱烈歡迎，而係應該播晒 YMCA 一齊跳呢一個川普舞，咁先叫做主隨客便啊嘛。啊，咁你又講得有道理㗎。嗱，本來咧迎接川普嗰陣時候，所有小學生一齊跳川普舞，咁咪好開心嘅。咁啊，親親睇到啊，又開心啦，係咪先？成個冧晒添啦。嗱，不過咁喎，你影一影過嚟呢張相，你就明嘅啦。嗱，呢張相同呢張相係咪好似啊？係喎。嗱，呢個就係點解佢哋唔播 YMCA 唔跳川普舞嘅原因啦，唔係咩啊？